我3月份嘅旅程嚟到首爾，當然要嚟弘大呢一間 CowCowFans 嘅旗艦店啦。入到佢哋門口就見到春夕啦。CowCowFans 裏面春夕係真係幾受歡迎㗎，幾多春夕公仔幾 Q。3月份佢哋新出咗一個生果系列，呢一啲就係佢哋嘅公仔啦，仲搭埋個場景俾大家影相。個場景好似雜貨鋪咁樣嘅。呢一個係求婚系列嘅公仔，哇！求婚 Marry Me。呢一個係畢業系列嘅公仔。呢度嘅旗艦店呢，總共有2層嘅，呢一度係地下，而上2樓嘅牆身呢，你會見到一個大嘅熒幕呢，播放 CowCowFans 嘅卡通，係咪好 Q 呢？呢一度咧係2樓嗰層販賣嘅物品，大多數咧都係啲公仔啊、掛飾啊、汽車用品啊咁樣啦，亦都有好多攬枕啊，好可愛啊！呢一度咧就係啲頸枕，除咗春夕之外咧 ，Ryan 亦都係好受歡迎嘅 CowCowFans 嚟㗎。3月份咧 ，CowCowFans 同哈利波特咧做咗個 crossover， 你見到好多場景咧都可以俾人哋喺度影相嘅。當然仲有 crossover 嘅公仔啦，我就睇中咗呢一個咁細個嘅掛飾啦。其實唔買嘢入到嚟呢一度睇下嘢、影下相都係一個節目嚟㗎。嗱，呢一啲掛飾呢就係最受歡迎㗎啦，我都買咗幾個啊。你哋又中意 CowCowFans 嘅邊一個公仔呢？我就最中意 Ryan 啦。而我今次呢，就係呢啲係我嘅收穫。喺呢一度買完嘢，記住加100 won 買埋呢一個咁 Q 嘅膠袋啊！